佢嘅病徵咧就包括有抑鬱、癲癇、精神分裂。邊個又唔當啊？你又唔當，邊個又唔當啊？我又唔當。輕佻驕傲，哼，冇大冇細。哇！大嫂，你食你真係冇大冇細啊！你就係咁啦，有犯罪傾向。家陣老粒嚇，除咗條底褲出嚟，唔係要錢啊，要條底褲啊！咩啊？底褲都唔着。月經前緊張。你玩我啊，細人仔！哦，呢樣嘢啊，女病人至有嘅，不過嚴重到佢咁咧，男病人都可能會有嘅。仲有，佢會有自殺嘅傾向。喂！佢暈咗啊！暈咗咪仲好，橫掂佢唔死都冇用噶啦。清！喂，我問你啊，佢嗰個乜嘢乜無歇肌間咩性乜乜乜係咩啫？係無定向喪心病狂間歇性全身機能失調。係啊！你唔好心急，聽我講下。所謂無定向咧，就即係話，大家明啦。